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嗱，今日咧就係啱啱暑假差唔多開始啦。咁咧，我見好多家長啊，或者學生都會問咧，究竟咧其實咧就話中四嘅問題啊，就係話由初中升上中四嘅時候咧，究竟首先中四係咪一個 major hurdle， 係咪好大嘅一個關咧？咁引申出嚟問咧，就係話啦，再問一個問題就係究竟英文初中同高中嘅英文有咩分別咧？咁我自己教開中一至中六嘅學生咧，都見到個問題就係話咧，以往見到啲學生，譬如話初中佢讀得好 OK 嘅，但係上到高中就唔得啦。調翻轉嘅情況都有嘅，有啲學生初中死下咁樣，好辛苦嘅考嗰啲 GE 卷，考到死下，但係調翻轉上中四開始咧，就見有曙光嘞喎。咁樣，咁點解個情況咁呢？就同同學究竟對呢個課程有幾了解，或者家長對呢個有幾了解係有密切關係嘅。嗱，今日我想同大家係做一個介紹先。咁嗱，首先咧，我想講咧話中四嗰升中四點好呢？究竟有幾大轉變呢？嗱，總共有5個轉變嘅。嗱，第一樣嘢先就係話啦，你由本來我識得佢，譬如話我喺 grammar， 我識做個答案啊，我 reading 去揾個答案啊，或者 data file 啊，我可唔可以揾到嗰啲 keywords 出嚟啊？變成你要去分析，就唔係話純粹我揾答案咁簡單。呢個第一樣嘢啦。嗱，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啦，佢通常一個 short answer 短答案變成一個 complete 嘅一個 expression， 你可以表達到你自己嘅嘢。呢個亦都有個困難嘅。嗱，第三啦，咁咧就話本來咧初中其實好 focus， 尤其是嗰 grammar 卷啦，要係做 grammar 嗰啲啊 G 啊嗰類啦，你要學識係綜合運用英文。點為之綜合咧？即係話我點樣去用我用我唔同嘅 grammar 去表達到我唔同嘅意思，再點樣去通過 speaking 又好，通過 writing 又好，或者係譬如 reading 我點去理解啲嘢好啲好啦。咁我去運用英文嘅。但第四樣嘢咧就係話啦，本來你一啲嘢咧好似對於初中學生，因為由小學啱啱變上嚟初中啦，就開始有啲用一啲比較係佢容易熟悉嘅 topic， 變咗一啲開始同社會有關嘅嘢，就變咗啲陌生啦。點樣去處理到咧？嗱，最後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啦，點樣係初中成個初中係會係應付校內試嘅？點樣變成個心態迎戰一個公開試 DSE 咧？因為有啲家長其實咧，佢譬如話初中好勤力去幫個仔女啦，但係佢哋唔識得轉化去高中個遊戲規則係唔同咗嘅。咁而我亦都真係見過啲家長有同佢要花一啲唇舌先至解得明佢嘅。我話即係成個高中嗰個心態唔同嘅。嗱，主要5大轉變嘅。咁喺我繼續去講呢5樣嘢之前咧，首先我想介紹下自己嗰個我自己教緊嘅課程嘅。嗱，我本身係有教初中中1至中3同埋高中中4至中6嘅。初中頭先我講過啦，咁就係初中課程，譬如 focus 喺 grammar，focus 喺點樣去 drill 學生去揾答案啊，同埋 focus 點樣建立個 vocabulary 啊，點樣去應付校內試啊咁樣啊。咁我本身嘅班咧，全部咧我都係跟翻程度嘅，或者會有專校專班。譬如我本身咧係有開喇沙啊、聖 Mary's 啊。OK， 或者係南拔啊嘅班咁樣嘅，咁有興趣家長可以聯絡我，咁樣我哋可以 WhatsApp 揾我。咁咧就另外咧就係中4至中6咧就係 DSE 課程啦。咁 DSE 課程咧就係話佢就 focus 喺個 Paper 1至 Paper 4啦，同埋 SPA 嘅。咁咧亦都係按中4、中5、中6咁樣慢慢一級一級咁上嘅。咁我全部嘅課程都係實時 Zoom 嘅 classes， 可以試堂睇一睇個情況，大家適唔適合。咁咧就有咩嘢可以聯絡我？呢個電話98206060，而呢個電話係直接揾我嘅，我係副 Sir。OK， 好，咁我繼續啦。繼續講咧就係話啦，點樣由識揾答案變成要識分析咧？個問題係咁樣啊。喺初中階段嘅時候咧，好多時譬如我抽個例子 reading comprehension 閱讀理解，好直接嘅。譬如話佢可能問你 who did something， 或者唔好意思啊，再嚟過啊。譬如話 who did something， 或者係 where did it happen， 或者係譬如 what did the person do， 或者係譬如 when did the event take place。呢類題目咧，如果我哋上到去高中用翻 DSE 嘅術語咧，叫做 factual questions， 全部咧就喺篇嘢。如果你睇得明篇嘢，你睇得明個 questions， 正常情況之下可以揾到嘅，因為可以將個答案直接 lift 出嚟抄出嚟，咁就得噶啦。咁咧咁你揾到個句子就揾到答案噶啦。OK 咁但係到我哋去到 DSE 咧，就好多時要學生分析嘅。我想強調，我唔係話初中冇分析嘅題目，
但係相對喺初中分析嘅題目個比例會少好多，可能譬如話一篇文章可能問你13、14題，問你13、14題啦，可能去到第13、第14題先會問呢類題目啦嚇。咁當然要視乎學校啦，有啲學校可能會問深啲啦，咁有學校問淺啲啦。咁但係個比例上都一定係 DSE 多啲。喺 DSE 啦，譬如話以英中同學絕大部分會做 B2 卷，B2 即係深嘅卷咧。咁好多時個題目唔係話你就咁可以，我睇個 keywords， 我喺篇嘢去抄就得㗎啦。咁呢個就個問題啦。嗱，譬如話我攞2015年呢份卷做例子啦，咁其中咧去到差唔多臨最尾3、4題啦，佢個題目係咁樣嘅。In the title, Young Minds in Critical Condition, what two implications does critical have in this context？ 呢題2分題目嚟嘅，但係通常咧啲人頂多啱1分嘅。點解咧？嗱，佢呢篇嘢係想講咧，係一個美國嘅一個教授寫嘅。佢講緊咧係佢喺紐約時報嗰度刊登呢篇嘢嘅。咁呢個問題就係話咧，佢話年青人即係講大學生好多時都好中意批評，大學生好多時中意批評，覺得自己好勁。咁佢就用呢篇嘢去講，於是咧佢其實呢個標題與大相關嘅。嗱，Young minds in critical condition， 咁當然啦，即係話年青人好中意批評，呢個第一個答案。咁咧。我冇記錯3、4成人啱嘅，但係第二個答案咧就係咩嘢叫做 young minds in critical condition 咧？如果你英文係屬於係勁少少咧，你會知道 critical condition 咧即係解，譬如話有個人送入醫院 ，OK 有意外，佢而家係 critical condition， 即係佢危殆啊。所以第二個意思出嚟咧就話 young minds 嗰啲年青人咧而家去呢個情況咧已經去到危殆階段啦。有2個意思，咁變咗咧係完全冇得抄嘅呢個。你求其喺入邊去揾咧係冇嘢抄俾你咁。咁當然唔識做嘅學生咪求其揾啲嘢咯。嗱，呢類就係我講嘅要識得分析咯。嘅情況啦，咁變咗係難做嘅咁樣。咁呢個就係 DSE 嘅情況啦。好，咁跟住啦，第2個層面啦。短答案變成完整表達啦，咩意思咧？喺初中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喺譬如 reading comprehension 啦，咁 proofreading 就更加係啦。個答案可能1個字或者一個好短嘅句子，你可以抄到出嚟搞掂噶啦。或者譬如話你問啲中一學生或者小學生咁樣，小5、小6學生，佢做完份 reading comprehension， 佢成篇文章唔多識解嘅，但係佢做到可能啱好多嘅，咁佢純粹抄出嚟嘅啫。咁呢個就係初中啦，都有呢個情況啦。咁呢個咁樣啦。嗱，但係去到高中咧，無論 reading、writing、listening 或者 speaking 咧，都要求學生要表達完整意思表達嘅，就唔係話我抄1、2個 keywords 可以得嘅咁樣。譬如話 listening， 譬如話我抽一條 question 啦，個 question 係 Why was the waiter angry when Mammy ordered some tea in a cafe？ 咁呢個題目本身個 question 已經有少少複雜性㗎啦。個要求嘅答案係咁樣嘅，個答案係 He thought she needed to be grammatically perfect。你睇落去，唔係啊，好似好簡單啦。冇乜心字啊，係冇乜心字嘅。但係你到時咧，你聽落去嘅時候咧，佢到時唔係個題目會咁講啊。Why was the waiter angry when Mammy ordered some tea in the cafe? Well, my answer is 佢唔係咁樣啊，佢係好似傾偈講出嚟。你要 get 到去到嗰個位，就係去到啲題啦。到你 get 到係，我講緊啲題嘅時候，你仲要將佢跟住嗰句抄得切。純粹譬如我訓練啲學生，你純粹俾佢聽得明㗎，好 OK 㗎。譬如話而家考 DSE， 其實喺香港電台第2台廣播嘅，你就咁去聽，你係完全聽到嘅。如果你冇卷喺手，可能啲人話唔係好難啦。我聽完啱啱香港電台第2台廣播，個考 DSE 都係不外如是啫，啲好簡單。係你可唔可以寫到個答案？呢個係大問題。譬如呢一題裏邊係擺 task 4，task 4係咩意思咧？有 listening 個4個 task 嘅 task 4係最深嗰個嚟嘅。咁呢個咧，啲人係最大問題係寫唔切，或者佢唔知佢講嘅答案係呢個，好多得啱唔過一半學生嘅。所以問題就係完整表達呢個啦。另外啦，俾多例子，譬如話 speaking 裏邊咧，睇呢個啦。譬如話 Your group has been asked to discuss whether Hong Kongers could benefit from working in Shenzhen. Now you may want to talk about advantages and disadvantages of working in Shenzhen. 跟住就 whether this will become a popular trend. 另外第3就 advice for people who would like to work in Shenzhen. 你見到咧，你譬如話同有啲譬如話比較淺嘅中學嘅初中文嗰啲speaking 題目咧，可能問你叫你答啲好簡單嘅嘢，個情況完全唔同。你第一要知道，我喺深圳做嘢嘅時候，如果喺深圳工作，香港人揀去深圳工作，
個情況係點樣呢？基本情況有咩優勢，有咩唔好處呢？ OK， 究竟會唔會多人咁做呢？同埋究竟就話啦，係有咩意見俾佢哋呢？咁你要表達嘅嘢就要好清晰噶啦，你要諗過晒，同埋你仲要用英文表達出嚟喎。咁所以一啲都唔簡單嘅 speaking。咁另外仲有 speaking 仲有個 1 minute response， 呢個係同學最驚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另一個問題啦。OK， 好啦，跟住啦第三咧咁初中其實我頭先講過啦，好多學生就好緊張學 grammar 啦。咁但係咧去到高中DSE 咧係唔會直接考 grammar 嘅。即係唔會考你 tenses 啊，俾篇 passage 你啊，嗰篇 passage 有好多個格仔啊，叫你填翻啲 tenses 落去啊，咁樣冇呢樣嘢嘅。咁有啲學生本來初頭好開心嘅，但係我同佢講你唔好開心住，因為點解咧？DSE 喺佢雖然唔考 grammar，但係佢要 assume 你係喺初中裏邊學咗 grammar 之後咧，你可以做到咩咧？就係話你點樣去運用出嚟。譬如話我喺 speaking 裏邊，我用咗唔同嘅 tenses 去表達自己，譬如話。I have been thinking about this. I've been thinking about this. No, I am thinking about it. 完全兩個意思唔同。I've been thinking 一個 present perfect continuous tense， 即係話我由之前到而家，我係咁諗呢個問題。同 I am thinking 就我而家諗緊，我最近諗緊，所以完全係爭好遠嘅。咁但係我想講香港學生，因為始終我哋嘅母語冇 tenses 呢樣嘢嘅，咁所以咧結果咧係做唔到嘅。咁樣呢個我講一個好簡單例子，你可以喺 speaking 喺 writing，OK， 或者你 SBA 各方面，你點樣可以用唔同嘅 grammar 去表達？咁 tenses 係最基本嘅嘢嚟嘅，你仲有其他 conditional sentence， 可唔可以再勁啲用 inversion 係嘛？咁樣啲類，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啦。第二咧 vocabulary， 咁當然初中就可能啦，每個學期考啲生字啊，咁跟住叫你做翻啊，但係你可唔可以用適當嘅 vocab 喺你個 writing 嗰度咧？喺 speaking 嗰度咧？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或者喺 data file 咧嗰度咧。咁另外咧組織你ideas，包括 writing 或者 speaking 咁樣啦。仲有咧就係話個 comprehension 除咗話閱讀理解之外，就係話啦，譬如話你可能你頭先嗰題 reading 嘅題目啦，你 listening 你可唔可以理解到啦？或者一個喺做 data file 一個好緊要一份卷裏邊，你可唔可以理解到 data file 入邊一個 email 啊，入邊一個廣告啊，入邊一個 extract 啊，一個節錄啊，你可唔可以理解到啦？就考好多個層面嘅。咁仲有啦，可以分析啦。分析一個譬如頭先嗰題目啦，去深圳呢個題目啦，或者一條 reading 咧深啲嗰啲題目啦 ，Young Minds in Critical Condition 頭先嗰個啦，你可唔可以分析到其實佢語帶相關咧？我教咁多年嗰條2015年嘅題目，而家都10幾年之前啦，真係做到個學生咧係5隻手指數晒或者5、6隻手指啦，咁多屆學生咁唔係好多人做到嘅，咁就係因為極度難咯。你可唔可以分析到啦？咁另外咧就 communication。包括見到啲咪除咗當然最直接嘅 speaking 啦，你可唔可以 communicate 到呢個 idea 出嚟啦？第二就 writing 咁樣呢幾方面啦。咁所以咧就呢個第三個範疇啦。咁仲有一個就係 tone 同埋 register 呢個語氣。register 嘅意思咧，即係話你個用語我喺唔同譬如好簡單，我寫去一個寫個 public speech。咁我去寫個譬如話對學校嘅你自己學校嘅人啦，或者你對一間公司對出邊嗰啲 clients 啦，或者你譬如話或者你去一個再 formal 啲場景，你去到外國代表你自己嘅 city 過去，咁你俾個 speech 嗰個情況完全唔同噶，咁你要識得去分咯。OK， 咁樣好啦，第四啦。就係話咧，由熟悉嘅題材變成陌生噶啦。喺初中我見到好多學生咧，好多時，譬如話作文咁講，佢哋好中意寫 story 嘅。點解啊？好似佢覺得唔使諗啊。OK，因為覺得複雜少少，講少少時事性嘅嘢咧，佢哋覺得好似好複雜嘅，所以寫 story。但係 story 一啲都唔容易寫噶。如果你寫 story，我同啲學生講，你寫啲好低 B 嘅 story 咧，就不如唔好寫啦。咁但係好多時啲人都未必聽得明呢樣嘢㗎。初中佢通常圍繞咧就學生你嘅生活嘅，因為始終佢仲係初中生啦，可能 school life 啦，呢個最明顯啦。跟住啦，有 hobbies 啦，或者係 festivals 啊，或者係 friendship 啊，啲或者係 healthy living 啊，咁呢個都已經深少少噶，冇噶啦。咁係呢幾方面啦，咁相對就容易 handle 啲嘅。但係你到去高中咧，你佢涉獵嘅層面就唔同咗噶啦。咁咧就可能包括 environmental protection，我都 OK， 咁呢個唔似啦。可能係 consumer culture 啦，咁呢個學生就真係會其實好得意噶。佢哋其實去到高中嘅時候已經有接觸，或者佢係會知呢樣嘢噶。
譬如話，我有邊個 K-pop 嘅佢嗰隊嚟香港，我要買演唱會，跟住咧我可能要買啲飛係人哋二手賣出嚟嘅咁樣嗰啲，咁其實佢係接觸緊呢樣嘢㗎，但係佢哋唔會去將自己去生活嗰個開始認識嘅嘢去轉化做呢樣嘢。佢哋覺得好似呢樣嘢係不同嘅，咁其實係佢生活上嘅嘢嚟嘅。咁第三就係譬如話 Aging population 啦，喺香港其中一個大問題嚟㗎啦。你人口老化或者 social media 社交媒體，咁呢個都成日講㗎啦。咁但係你可唔可以有系統將佢寫出嚟，譬如 writing 或者 speaking 嗰度咧？咁話 urban planning 啦，都市個計劃啦，譬如話呢個譬如話有啲區，譬如而家觀塘區喺度做緊呢一個係要轉型緊啦。由以前工業區變咗，而家要變做其他嘅形式啦，咁樣啦，或者 animal welfare 啦，呢個對於香港人嚟講，亦都唔係好熟悉嘅題目嚟嘅，咁樣啊，咁你亦都係喺 DSE 無論 writing 啊、speaking 啊，或者係喺 data file 都有機會出現嘅。workplace 啦，workplace 亦都有最大問題，因為學生始終而家咧唔會有幾多個會翻過工暑期工啊，咁佢對工作咧係有一層好含糊得好緊要嘅形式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大問題嚟嘅。咁最後教育政策都會講嘅，去分析嘅譬如話母語教育啊，或者普通話教育啊，或者係學校嘅各方面嘅呢個嘅譬如話 IT and education 啊，呢啲咁嘅層面咯，咁樣咯。好啦，咁跟住咧。第五樣嘢咧就係話咧，呢個就係我要做頭先已經講過，好強調咧就係話點樣由應付校內試同埋應戰 DSE。尤其是好多家長會見到咧，就係話咧，譬如初中假設跟得好緊嘅，咁佢哋好緊張校內試嘅。我唔係話上到去中四五六唔使緊張校內試，我冇呢個意思。但係咧，你家長要知道咧，你就算中四五六，同學都要知道，我喺學校考到曉飛嘅，你出到去 DSE 一死咗就係死㗎啦。即係話一試定生死就係 DSE 就呢樣嘢啦，所以個問題就係話咧，尤其是而家好多時去到咧中六嘅時候咧，好多香港啲學校咧都中意補好多課嘅。我哋見到有趣現象咧，就 banding 越低嘅學校咧，就係越 keep 住啲學生越耐嘅。咁咧其實當然啦，譬如我話去到好低 banding 嗰啲學校，啲學生根本唔多讀書嘅，你係要 keep 佢喺學校啱嘅某程度上。但係你屬於中游嘅學生咧，你將佢長期 keep 咗喺學校咧，結果咧就搞到佢哋反而考試仲會係唔夠時間。咁呢個就係我想講嗰個校內試問題啦。好多家長仲係好緊張校內試。我就講唔係唔緊張，但係你個 focus 一定放喺 DSE 度。你有一個3年嘅計劃，我點樣喺3年嘅時候咧，我可以去到兩年半咧？其實喺2年半裏邊咧，點樣我可以將我咁多科 ，OK， 當然包括英文科啦，同埋佢咁多科入邊佢咁多 topic，我可以咧去溫晒，然後同埋去熟，同埋跟住可以應試，呢個係最關鍵嘅。就唔係話，我讀完中四咁樣我就可以唔理啦。我去到 Form 5就唔理中四啦。初中咧，我想講啦，初中啲學生可以靠咩咧？就靠考試前溫習啦，係嘛？背生字啦，我背熟佢啦，係咪？考 vocab 啦，跟住咧可能啲 grammar 咧臨到考試之前咧先補底，係咁教翻啲 conditional 啊乜嘢啊去考試啦。考完試佢就抌咗佢噶啦，咁樣啦。跟住咧就話咧係咁去做練習啦，佢咁樣去考呢個校內試嘅。考完之後佢就可以唔記得啦。呢個係初中嘅做法。咁咧就佢做呢幾樣嘢咧，可以真係有啲如果係勁嘅學生咧，可以短時間內咧幫佢可能升起碼一個 grade 嘅。當然唔係個個得啦。咁但係啦，你上到去 DSE 嗰個遊戲規則唔同咗。咁你上到 DSE 咧就係話啦，你你係2年半嘅，你點樣可以將佢慢慢去增長？咁你唔係話讀完中四嘅就要唔記，就升中五就唔記得中四嘅嘢。譬如話你個閱讀速度啦，你個快啲啦，你嘅 vocabulary 啦，除咗我識多啲字睇明啲文章之後，我仲可以點樣運用啲文字啦？我仲點樣可以譬如講出嚟啦咁樣啦？跟住啦，你嘅 ideas 咧點樣可以應用得好啲啦？就唔好講啲好 basic， 好似初中作嗰啲文咁樣啦。你可唔可以作篇文令到個考官可以嘆為觀止咧？咁樣啦。仲有咧就你個寫作，你個 organisation 得唔得啦？寫作包括當然係作文啦，同埋 data file， 因為都有幾篇嘢做，要寫翻出嚟嘅。好啦，你個 listening 個 concentration 啦，好似頭先嗰題話講緊話喺 cafe 嗰題係嘛，咁樣去 order 嘢嗰題，你嗰度你就咁聽佢講嘢，如果你冇集中精神，你可以好 OK 噶。但係你可唔可以聽到佢答案出嚟咧？呢個就係問題啦。仲有 speaking 嘅 confidence 你譬如去到考試嘅時候，你見到突然間啲人好似好有信心嘅時候，你會唔會突然間會俾人覺得自己俾人比下去咧？
咁呢啲問題全部咧都要希望可以一去解決嘅。咁呢個就係話由初中升上去 DSE 開始遇到嘅問題啦。嗱 paraphrase 咧就係都要用嘅喺我哋講嘢方面，即係我知點樣將人哋一段嘢去用翻自己文字講出嚟咁樣啦。咁呢個就係話我哋由初中上去高中究竟會遇到嘅問題啦。OK， 好，咁咧就係嗱，咁啊今集講到呢度，咁啊之後咧我哋會將幾張 paper 咧介紹俾同學，等你知道未上中四嘅時候，或者有啲同學上緊中四、中五都未係好了解嘅時候咧，咁我可以睇翻條 video 去理解嘅。咁如果咧中意嘅同學或者家長可以幫我 like 啦，可以 subscribe 我啲 channel 啦，我定期會出唔同片啦，有可能有講初中嘅嘢，有講高中嘅嘢，咁樣可以 subscribe 啦，同埋如果啲 video 中意嘅話，幫我 share 出去啦。OK， 好，咁今集到呢度啦，拜拜。